咁本身咧，同修咧已經係一個藏傳佛教嘅皈依弟子啦，一直用佢哋嘅修法啦，但唔係好深入。原因係仁波切咧唔係常常在港，亦都冇佛陀喺香港。咁主要係網上學習嘅，日常修行中咧主要係誦經打坐，但時間唔多。咁上年開始咧就接觸呢個南傳佛教啦，從而開始深入學習，foundation 開始進步。但久不久咧，修行中會有 confuse，例如一直強調涅槃，但同修喺日常生活中咧，一直都係修菩提心、持菩薩戒，一心想幫人，可是咧就沒有一個終極嘅目標涅槃。請問師傅，呢個方向係唔係正確？而且咧，同修亦都聽到好多嘅聲音咧，comment 話要一門深入。請問師傅啊，雙修係咪可以嘅呢？請嗯，師傅開示。啊，你所講嘅雙修係指咩啊？係指即係修一次過修兩個法門啊，唔係嗰啲咩男女雙修嗰啲嘢啊嘛。啊，即係呢個如果一門深入咧，如果我哋落手修嘅話咧，係需要一門深入嘅啊。但係如果我哋係處於一個仲係摸索嘅階段、認識嘅階段咧，咁你可以多啲去認識唔同嘅法門。但係你覺得邊個法門係最啱你啦？咁你就要俾功夫落去啊！即係一開始就好似 shopping 咁樣樣嘅，咁你只能夠睇佢嘅標籤上寫嘅嘢啊，即係最多只係咁啫。但係你真正要買翻屋企，你先可以拆開嚟試個味道咁你冇可能全部買翻屋企噶嘛你又要揀一個你覺得最啱你眼緣嘅，咁買翻屋企拆嚟食食咗你先真正得到佢嘅味道，係咪同佢嘅標籤所形容嘅一樣啊？咁所以你真係要買翻屋企去食咧呢個就一門深入啦除非你有好多錢好多資源可以揮霍，但係我哋人生冇咁多資源我哋嘅時間精力都係有限嘅，你最多咪一門兩門唔會超過三門你可以，但係都要你真係要試嘅話，即係話你都要係去去專心咁樣去練一段時間，要投入功夫嘅你冇投入功夫咧，就好似你買翻屋企，但係你又冇拆嗰個包裝，你冇攞嚟食，你係得唔到個味道嘅。係得咗味道，你先知道，你先認識到佢係點樣所以真係要收咧，你係收一門兩幾多門都好啦，你要有足夠嘅功夫投入去咁每個人你可以有嘅時間精力可能未必一樣咁我哋睇翻自己嘅情況如果真係冇太多嘅時間精力咧，咁你就要揀一個你覺得最有信心嘅，然後真係專心去修當你修到某個地步咧，你先至可以有更好嘅分辨能力知道其他嗰啲法門到底係講乜嘢有時我哋只係局限於我哋嘅個認知，因為你冇實修嘅經驗，所以我哋認知只係一種好表面嘅就概念式嘅認知所以嗰段時間咧我哋對一啲所謂其他法門嘅認識，即係好表面、好膚淺嘅。但係當你自己經驗多咗，你再翻睇嘅時候，你可能感覺唔同咗咁之後你可以轉冇問題即係隨住我哋嘅經驗嘅提升、眼界嘅擴闊，我哋可能會發現原來有啲其他另外嗰個原來先係最好嘅、更好嘅咁呢可以轉冇問題。咁樣咧，我哋依然喺度進步緊但係就唔好就係話呢度 drop 一下，嗰度又 drop 一下呢個又買翻屋企，嗰個又買翻屋企，但係你冇真係投入功夫嘅，冇去深入嘅話咧，其實你 drop 唔到個味道嘅所以就要咁用心去修咁我哋其實嗰個智慧眼界佢係會累積嘅咁你先至可以分辨到更好嘅嘢咁呢個所謂究竟嘅目標咧究竟嘅目標咧因人而異啦有啲人係真係諗住係解脫嘅，有啲人根本就冇心係解脫嘅，佢只係想喺世間有更多嘅福報或者累積更多嘅福報咁樣
收呢個去幫人啊咁樣樣啊，但係呢個你幫人嘅心當然係好啦，菩提心當然係好啦，但係你要自己要有解脫嘅能力，你先可以幫人嚟解脫啦。如果唔係咧，你所謂係幫人咧，都只能夠幫到你可以做到嘅程度。即係話，如果你可以做到布施，你最多可以教人布施；你可以做到持戒，你最多可以教人持戒。但係你最多可以幫到啲咩咧？只係幫人世新天啫，有更加嘅福報，更多嘅福報啫。但係你幫唔到人解脫嘅。所以唔係究竟嘅。就算你行菩薩道，你都要有解脫嘅能力啊。咁你先可以幫人解脫啦，係咪？所以呢個解脫其實係我哋共同目標嚟噶。所有嘅傳承，所有即係佛教嘅修行，都係以解脫為方向。即係一個就係話我只需要俾自己呢個眾生解脫；一個就係話我自己呢個眾生解脫仲可以幫周圍嗰啲人可以解脫下，但係都係解脫。如果連解脫做唔到咧，咁我哋只係停留喺好低層次嘅布施持戒呢啲嘅修持嗰度即係要再去提升我哋個心當我哋提升得越多咧，我哋就可以幫人越多